影咁嘅廣告咧，即係一路都係咁樣同個客溝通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喺阿 Lugo 身上又學到呢啲就係你唔好將個困難看成咁大嘅困難咯。再者，每一代嘅人都有佢嘅困難咯，即係我覺得係啊。咁即係呢個都係我依家嘅身份啦，廣告導演啊，其他唔同嘅創作嘅嘢啊，係啊。咁但係就嚟到 Lugo 去總結翻呢個人生智慧嘅輸出者。咁樣好大壓力㗎喎，佢邊度有諗咁多嘢嘅啫，係嘛？即係佢自己分析啫嘛，話難嘅嘢，咁我就覺得真係唔係好難咯，係嘛？即係一句講晒啦。咁而家坐喺度講嘢唔難咩？做人都難㗎啦，又要食嘢，又要去洗手間，又冇水飲咁樣，咁各樣啊嘛，樣樣都難㗎。你講嘢都難㗎，係嘛？即係。係咯，我遇到嗰啲其他啫嘛，我就係飛車咁解啫嘛，或者放火啊，或者潛水啊咁你係咪？即係你可能問啲太空人難唔難，佢可能覺得唔難㗎，我哋覺得好難喎，飛上太空唔係啊，佢咪又喺度飄下飄下，係咪冇地心吸力我都唔知，我都未去過太空。咁如果有一日我去都可能唔係好難嘅啫，咁咯，即係我唔係正常人。咁咪即係大家都唔係正常人咯。飛車嘅時候啊，7成生還，3成出事，7成生還，3成可能出事喎。但係嗰陣時你做嘢就係、哇，其實30% 係好高㗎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你飛10次，即係可能有3次係會有生命危險㗎喎，即係有呢個計法㗎喎，所以唔簡單嘅。層數高。係啊，所以你去到嗰個位，你望住我哋呢啲我哋啲凡人嚟嘅啫，真係嘅。咁所以唔同年代都有自己嘅困難。